咁其實正向心理學，我哋好多時講就係講呢個快樂出色啦。咁在座有啲朋友都聽過我講㗎啦，我都知道係咩嚟㗎啦。咁但係我哋係希望喺嗰個過程裏邊咧，都係深入淺出，帶出啲最重要嘅重點。咁大家喺平時喺生活上啦，喺個輔導上啦，都可以咧係應用翻嘅。嗱，咁其實快樂有咩咁緊要咧？咁根據一啲正向心理學嘅研究啊，我哋講緊一啲科學嘅研究啊。咁就係話咧，其實當我哋有多啲嘅開心嘅情緒嘅時候咧，我哋面對困難同埋逆境嘅能力就會增強。我哋諗嘅嘢會更加有彈性係嘛？大家有冇試過咧好緊張啊？或者見過啲朋友可能好焦慮啊係嘛？當佢好焦慮嘅時候諗到嘢啊，實晒啦係嘛？明明佢有咁嘅能力嘅，但係佢因為焦慮咧壓住咗佢咧，要諗嗰啲嘢諗唔到嚇，要發揮嘢發揮唔到係嘛？咁所以其實快樂咧幫我哋發揮到我哋嘅潛能啦，面對逆境啦。樂觀啦，有好嘅社交啦，同埋咧去抵消翻啲負面情緒嘅。講到呢度咧，我想講正向心理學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1:2或者1:3嗰個概念。我哋讀正向心理學唔係講緊啲虛無縹緲嘅嘢哇，其實咁你學正向心理學就係成日都笑啦，好開心啦咁樣唔會咁簡單嘅係咪？人生一定好多嘅困難、唔如意嘅事或者挑戰但我哋講緊就係我哋嘅負面情緒咧，我哋有足夠嘅能力咧，係勝過佢，起碼係2:1或者3:1，即係1份嘅負面情緒對我哋2-3份嘅正面情緒得唔得？你學呢套嘢咧係要即係有呢個咁嘅認知，知道其實我哋學嚟做乜我哋可以抵擋啲負面情緒嘅。我哋唔會冇負面情緒嘅，一樣會有嘅。譬如好簡單啦我哋會驚㗎嘛，係嘛？咁驚本身有冇用㗎？驚有冇用㗎？又唔係冇用嘅喎。如果有隻曱甴而家你身邊經過，你識驚你會點啊？拍佢係話會走啦係嘛？即係我哋識驚咧，其實係保護緊我哋㗎嘛係咪？即係上天俾我哋有一啲咁嘅負面情緒咧，我哋唔需要否定佢嘅。OK， 咁所以其實我哋要識得擔心，所以有啲危機意識係嘛？咁如果火燭咁我都唔識走嘅，淨喺度笑係嘛？係嘛？咁呢個得有啲問題咧係嘛？所以你學正向心理學唔係話好似我淨係白痴咁喺度笑好開心咁，今日脫離咗現實嘅，得唔得？學呢樣嘢我哋係其實係一個實際嘅，我哋咧去同啲負面情緒打仗嘅。OK， 頭先我講要預防抑鬱症啊嘛，得唔得？咁你即係明白我點解會講呢啲嘢？咁同埋咧做一啲研究咧頭先講2:1、3:1就喺呢度講嘅。OK， 個理想比例我哋係即係知道一啲嘅負面嘅或者悲觀嘅思想咧，都有佢嘅價值嘅但係我哋就唔去否定佢，但係唔好俾佢咧完全咧佔據咗自己咁其實咧根據一啲心理學嘅研究咧我哋先天咧有一半咧係受遺傳咧，有啲人咧天生開心啲嘅，有冇見過啊？即係佢好樣樣都哈哈大笑大笑姑婆所謂即係好似好樂觀咁嘅。有啲人真係受遺傳咧，或者一啲生理因素影響嘅。但係另外一半咧，好似睇唔到啲，係嘛？咁咧就係咧我哋原來有一啲係環境因素啦，係啦唔該晒。好呢啲環境因素可以改變嘅，冇錯啦好嘅例子啦，係啦。咁其實我哋可以改變個環境係嘛？頭先講呢啲嘢一啲我哋知道嘅一啲因素咧，影響緊我哋嘅快樂指數嘅。而其中咧有40%咧係同我哋做一啲有意思、有方向、有目的嘅活動有關。好似你坐喺度嚟上 course，就係一個有目的嘅活動咯。有啲人打波打羽毛球你都好有投入咁樣係嘛？咁就係一個有目的嘅活動咯。咁快樂出色咧，其實咧就係第一式咧叫感謝與讚美嘅。頭先咧就係志堅係咪？你講活在當下啊嘛，係啦。咁其實咧就我哋會唔會有一啲嘢都識得去為而家有嘅嘢去感恩咧？或者我哋唔係不停去追求一啲我冇嘅嘢，而去開心我有嘅嘢咧咁樣所以問下大家喺大家成長裏邊有冇試過遇到一啲啟蒙嘅導師、朋友或者親人都幫過你嘅？有冇啊？有冇舉手啊？我都有嘅。OK， 好。咁我哋有為呢樣嘢有幾感恩咁樣？我哋有冇為呢樣嘢去做翻一啲嘅回應咁樣？數一數你嘅福分啦，
嘗試去寫一樣嘢叫感謝日記。喺我哋頭先拍一本書咧，都有講呢一樣嘢嘅。應該係對第14頁啦，感謝日記係嘛？由今日開始咧，你揸住呢本存摺咧就唔係走去恒生銀行就擺喺自己心靈裏邊咧得閒寫下啲開心嘢我曾經咧，我做咗10幾年教育工作，我特別做多啲家長工作啦。咁有一次我請嗰個過來人咧喺我嘅家長組度分享，咁佢就話其實我有時都會有唔開心㗎。咁啲家長問佢，咁你唔開心咁你點啊？咁你仲有冇諗翻去吸毒啊？咁樣，佢就話其實咧喺我戒毒嘅時候咧，有一位嘅社工咧就教我做一樣嘢，就開本簿咧寫低啲開心嘢。係啦今日咧可能咧邊個又幫過我啦，今日咧可能食咗一樣開心嘅嘢啦，今日咧就睇咗本好嘅書啦，諸如此類我淨係寫開心嘢嘅啫，呢本日記純粹寫開心嘢 ，OK。然之後咧，當我唔開心嘅時候咧，我會攞翻出嚟睇。當我有時都會有一啲意志消沉低落嘅時間咧，睇翻呢啲開心日記，原來都好多人好錫我喎，上天對我都好好喎。於是乎咧，佢有更加嘅動力咧起翻身，或者冇咁容易咧就即係軟弱又去做翻行翻舊路啦咁樣。咁呢個過來人親自同我講嘅。咁所以我諗呢個感謝日記我都喺度特別高度推薦俾大家。善用呢本快樂存摺，寫低啲開心嘢。有啦，你真係翻到去臨瞓前，就起碼數幾樣 ，OK？ 帶住呢啲咧去瞓覺。你根據呢個正向心理學嘅研究，你發嘅夢咧就會係甜嘅。你做多21日，做21日，即係做到21日。呢個成為你一個習慣。你留意我今日呢個 PowerPoint 嗰個面頭嘅封面就係培養一個快樂嘅習慣 ，OK？好多嘢都係習慣啫嘛，學翻嚟啫嘛。頭先我話習得無助，咁係學翻嚟嘅。吸毒都係學翻嚟嘅，飲酒好多嘢都係學翻嚟嘅。同樣快樂都可以學翻嚟嘅。OK，帶住呢個信念你試下今日將你開心嘅嘢臨瞓前去數算下，先去瞓覺。心理學家話你嘅發嘅夢就會甜。當你發嘅夢係甜嘅時候，朝頭早一醒嚟，你會點Wonderful 真係有一日幾開心係嘛？發嘅甜夢係嘛？有更加多嘅力量咧去面對第二日面對嘅困難。有啲人話我朝頭早起身都唔想翻工啦，係嘛？即係又呢樣嗰樣啦有時天氣凍啦，有時又即係好多嘢啦，令到我唔想翻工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發嘅夢係甜嘅話咧，你嗰個力量起身咧係會即係動力大啲嘅，同埋你有多啲嘅信心咧去面對挑戰，就係我頭先講嗰個快樂嗰個好處咯。咁記住呢個叫做咧感謝日記啦，向人表達感謝啦，呢個大家都明白。咁如果你有信仰嘅好似阿蛋咁係嘛，向你嘅耶穌基督去感謝啦，甚至咧可以寫封感謝信嘅。頭先我講過，如果有人幫過你，你有冇諗過寫封信俾佢多謝佢可能一個書籤係嘛？原來心理學家嘅研究我講嘅嘢全部係心理學嘅研究正心理學。原來當你去做一個感謝嘅動作嘅時候咧，我哋嘅焦慮就會少啲嘅。當你越多嘅感謝與讚美包括對上天對人啦有時都要多謝自己咁其實咧，我哋做呢啲嘢嘅時候咧，正正咧就係令到我哋咧嗰啲焦慮緊張嗰啲負面情緒咧係會即係蓋過咗呢個就係我講嘅2比1、3比1嗰樣嘢啦。咁所以大家即係聽完我講嘅嘢，希望你都係去實踐啦，係啦。咁就頭先講嘅叫每一祝福，即係臨瞓前嗰個咧諗多幾樣嘢先去瞓覺咧，呢個動作咧嘅每一祝福，咁你做21日咧就會成為一個習慣咧，自然你會做噶啦。都要刷牙洗面咁啦，你都唔使提你自己自然會做噶啦。做21日所以點解我啲戒毒院舍咧，起碼做1個月啦起碼嗰個習慣係要培養啊嘛。以前吸毒咁我習慣咗係攞嘢起身係嘛，咁而家我21日我起碼嗰個月我係即係唔攞嘢嘅。可以過翻啲正常生活好似頭先有朋友講食早餐做運動零收咁樣係嘛？咁你嗰個習慣嚟㗎嘛。其實呢個感謝與讚美都係一個習慣嚟嘅每一日帶住啲咁樣去甜夢去瞓覺呢啲真係心理學家講嘅甚至朝頭早起身咧記翻低個夢個好夢
get 下嗰個心情先至開工OK 咁呢個咧就係每日一祝福係啦。咁研究結果咧 Sullivan 就係其實咧做呢兩樣嘢包括埋致謝探訪啦就係探翻一啲曾經幫過你嘅人，同佢食餐飯咁樣有冇啊？有冇揾翻你以前嘅社工同佢食餐飯係啦，呢叫致謝探訪能夠提升個人嘅快樂指數啦，同埋減低憂鬱嘅症狀嘅，得唔得呢個係好重要，你做出嚟係一個致謝。每日一祝福咧，就係話瞓覺諗好夢嗰個咧，就要做1個月啦，大概係第1日啦，先會產生作用嘅。但係個果效咧可以維持至少半年喎，好勁喎即係嗰個果效係長遠好多嘅因為每日你帶住啲開心嘅正能量咧去瞓覺啊嘛致謝探訪咧即時就會開心㗎啦，咁但係嗰個果效咧1個月之後咧慢慢會消減嘅，呢個係心理學嘅研究咁呢樣嘢就係話希望喺生活上成為一個習慣咁你會體會到嗰種 power 感謝與讚美嗰種力量嘅我哋凡事謝恩嘛，講緊係咪係啦？咁呢度咧喺我俾大家嘅習作裏面第7頁係有嘅，不過你都諗一諗啦有啲咩可以感恩凡事謝恩第一樣嘢一早俾樓下啲噪音嘈醒，有咩可以感恩今日早起。係啦，幫咗你早起身啦，係嘛OK。加言善意加言善意咧係好重要嘅一式嚟嘅。正如我之前第一堂講咧，2020年咧呢一個世界衞生組織預測係乜嘢唔係抑鬱症係會排第抑鬱症咧會排第2，所以咧我哋呢一式第4式咧，我好重視咧，就係你要啟動個掣，點樣用一啲嘅方法，正向心理嘅方法咧，將人由一個負面嘅 stage 一個狀態咧，轉為一個正面嘅狀態。譬如你而家上堂攰唔攰都有啲攰㗎，朝頭早翻工係嘛？咁你點樣提升自己咧？精神啲頭先大家做完呢個簡大家做完10口手啦嘛，精神晒啦好唔開心喎點樣提升自己咧？開心啲咁你個掣喺邊咧？即係揾你個掣啦係啦，揾你個掣，咁你個掣喺邊度咧？咁樣好望下呢幅圖先，哇開唔開心咁多正嘢我冇俾大家呢個有獎俾大家係嘛？有 OK 嗱呢個練習咧就一定要大家做嘅，我先做就係自我介紹咁我介紹咧，今日介紹咧 Water 俾大家認識Water 呢個人咧就係咧身手敏捷啦，又可信啦，又準時啦就做嘢又留心啦，做嘢係深思熟慮，又識得靈活變通嘅喎，又會令人愉快啦，又寬宏大量啦，對人又忠誠啦，平時都和藹可親嘅OK 冇限嘅，我用譬如你用2分鐘嚟講你自己嘅啫 OK。